好衝！我以268血嚟彈佢。夠啦！呢邊啊！哇！佢係唔打我嘅喂。有手係打緊啦，打啊！換咗隻腳。咁鬼快喎！我睇住咗快咗。有三個啦。3萬。哇！好，做得好。哇！好驚啊，大佬！我唔知。哇！好彩啫，用手發喎，今次。轉咗 target 啊！啊！你學戲俾佢打到錯。三個仇恨都係打你嘅喂。哇！哦！哦！甩咗嘢喎，見到。隻手爆埋。喂，爆埋，打過佢。哦。哇！打扣0喎喂。哇！你走啊！哇！走唔切。8個人啦。好撚快。哇！我個人。我知道。Thank you。我拉翻鬆先。得拉翻。喺嗰度嘅個弱點。單到你嘛？救你條女。呢邊啊，過嚟 ，baby。我又嚟，走啊！哇，幾鬼大範圍喂！走超遠啊要。我當佢打全畫面啊！喂！
嗨到阿心埋就有弱點出嚟啦。啲麻痹咯。哇死啊！冇氣啊！唔好打我。喂，跛！走啊！哇，勁啊！符碌啊！我喺佢隔離喘氣都冇事。好嘢。哇！佢罩，哇！跳起放喎！你睇我條女。係啊，跳起出招。好型喎！但係俾人掉嘅喎，走唔甩嘅喎。喂，弊啦！拍，唔該。Oh shit！係啊，的神救啊！我去救。我一定去救我。等下，兩個人救會唔會快啲嘅？我發晒。哇！我去。你係。喂！打！哇！好大啊個範圍！的神佢追緊你。得追我喎，我坦。的神救另外一件啊！我心話會走。揾你啊！追我！揀晒。哇！點解好似勁咗咁多咁嘅喂，老細？啲嘢勁過一樣。哇！扣得9咯，我放電。準備擒佢啦，炮打到佢差唔多啦。通常佢呢個時候就唔嬲。啊！仆街！哇！好嘢！我好撚偉大屌！走開，心啊，走開！走開緊。喂！佢用呢種咁嘅方式去追我，控制唔到喎，老手。怕夠啦！冇辦法。救埋我條女一陣啊！我救。你救。過嚟呢邊，咦爆頭喎佢！走走啊！好恐怖啊！呢招。驗緊就真係玩完啦呢招。唔係練咗就好似練緊就可以拍嘅，出緊好拍唔出緊啫嘛。喂，仆街！唉，睇錯動作。我去阿鵬。肯定你去。我去。啱啊，追阿鵬。我自己衰啊，睇錯動作啱啱嗰下。哦！加緊 buff 嘅時候打死我添，賤呢嘅。啊！唔好望埋你啊！
打我！瞓低啦，瞓低。喂！俾埋我 pop 你，我扣咗0.000000嘅喂，我要話死啊！冇作用喎。的神你行過嚟交公車嚟好過啊！好啊，我落唔使啊，直到落個 pop 落去就。喂，走啦！咁你個罩俾新馬都係扣得佢幾滴啊嘛。係啊，你俾你加炮攻好過。加緊落嚟就。我條女死咗。哇！咁長呢下。我救埋條仔。哇！撲俾佢追到9丈仔咧。喺呢邊啊！喺呢邊啊！後面啊！哇！咁遠嘅。係。起身。繼續。我話又嚟！雞！哇！出緊招啱啱就係。你哋救啊！你哋救，我引開佢。加工。有冇分別啊？其實。有。打多咗1倍喎。咁多啊？我佢淨係做呢樣嘢都夠啦。阿仇係咪我滿晒喎？點會擰轉頭啊佢？你係咪打盲咗佢啊炮？唔係啊，佢啲招係圍住自轉㗎。佢出緊咁樣嘅時候咧，隻腳唔使擋嘅。我要擋啊！就係我唔擋，我邊有氣啊？你要唔要電啊？喂！你好似硬死喎！哦，走得甩，黐線遠到咧！哇！我見到佢出招，我要解拋貨先走得喐咯，如果唔係我走唔到。死硬啊！一定係死緊，解慢啲都打嘢。有個炮。哇！我去邊啊？喂！我去邊啊？翻位。我其實都冇咩用，我650一定死。個回血罩攞嚟俾阿森啊！哇！有位，走啊！我試下我揾位去換佢捉。哎屌！哎呦，揾到我。我去。你去。得啦。揾我去。佢翻嚟揾我。需
需要你自轉個招喂。轉啦，自轉啦，自轉啦。真係我個緩速未升夠啊，太近啦個距離而家。哇，咁樣轉啊，慢慢嚟啦。我拉緊。走啊拍！真係走啊得晒。冇得走啊，走唔甩啊！誒條女夠，但係佢翻生我條女。我走。嬲完你啊！喂，搞咩？條女可唔可以唔好行埋去啊？喂！你叫佢，你先回避優先咯。有嘅咩？有啊。啊真㗎 ？How to set 啊？真嘅。我見到啦。係嗰個康明。揾你啊，睇住啊！喂！呢三有冇？哎呀！我喺度撳嗰個 point 定係未掹翻個盾出嚟添。冇回避優先喎。咩啊？你即係佢就要回復優先咯，應該唔知佢哋啦。話我喎，佢以死亡表達不滿喎。喂，又嚟走得。的神拜拜。走得甩我都神。神一般啊。有運啊！我救條女。如果咧你隻奴隸死咗咧，要去呢個特別嘅地方先可以救翻佢嘅喎。邊度啊？啊弊有武器。望邊個？哦，我係。望我。係條女扭打嘅喎。係咯。我根本行開啊喂！哇佢點啊？走啊！喂！我係睇我做到嘅。有種你特鳩我。咦？我真係特鳩嚟㗎。爭啲解唔切個 puff 啊嘛！
咁嬲我啊！證明佢真係好嬲咯。小氣。死啦！我有武器啦。武器真係企喺度等死。喂，今晚對你唔住啦。得，衝！收咗新聞先。可以啊。好，喺我隔。走啊！我跑。到。屌！喂，休地。我行都避得開喎，今次。喂頂你個肺！跑過咗我喺一個回馬槍扮死我。小心我得成個發個癲啊！隔離啊！哇！係腳先啊！000我跳上去毆佢一劍。喂，走。好似淨係麻痹嗰一嘢喎。哇！追你！喺嬲完喎。哇屌！還咗。
哇！實機突然間。又喂，世傑，喂，hello，因為過半喎。開個 VPS。我放棄啊！怕我唔乸換佢，好大風險喎，我換佢。但係我都冇所謂嘅，換都係你自己安全啲啫嘛。如果唔係你都易瞄啲嘛，我換咗佢。如果我哋有大法嘅，你覺得我升招暈好，升招瞓覺好定係升招緩速好咧？有冇人肯做法？Martin 啊嘛，唔係 Martin 唔係會做，唔係法嚟嘅咩？法啊嘛，唔係我都去緊法㗎。點解我個咪咁大回音咧？炮肯定係我。係但係點解會有回音咧？係唔知勁，你聽到自己講。叫咗你買支好啲嘅咪㗎啦。我平時嗰個因為我一經咗電話就點咁。今個再插過嗰時啊。唔係 Xbox 喎。唔係喎，我都聽到你哋嘅音樂都應該係個系統嘅問題。哇！好彩咧。係咪有人用咪跟住電視聲出啊？我去冇氣走啊！我頭先去冇氣走啊！哇！救命！喂，新招喎啱啱，佢用拳頭揼我，佢用碌棍喎。點睇我條女都覺得開學都得啦，我頭先用緊去冇氣走嘛。咁怪之用拳頭咁咪得冇氣咪去咗？我格對你嘅 Harry Potter 嚟啊嘛。爆咗牙，斷埋尾啊炮！掘尾。掘尾。炮，你咁樣一箭打佢幾多啊600個。瀨嘢又嬲。喂！走！因為你條女都識走。係咯，頂要喎。甩水啊嘛。似主人。屌你！我記得勇敢喺前面擋緊啊，甩水。咦？佢中咗咩狀態？佢而家中咗咩狀態啊？中毒。正喎，勁咗我哋個毒300幾喎。應該計佢聲。森麻。係。你有冇跟今日去咗史提夫嗰度啊？我有去咗食飯咯，我咪就得我同佢咯。你哋有衰格嘅，問佢攞，有人叫人哋攞 T 俾你哋冇人去，結果係我唔關事嘅，我去咗。我走！關我事㗎啦。好。Oh shit！喂！死啦！的神唔好死啊！的神！救我先！哇！條女好哇！好勁啊！佢好勁啊！做到嘢，你教我拋。拜拜。你喺我隔離行嚟行去做咩你？得啊！佢望住我啊！頭先係。明你係好。係咯，扮晒嘢。
阿世傑係咁走。喂！原來我個範圍都唔係好大。你喺後面啊嘛，係你使喺前面啊。我係淨係得一個識轉嘅咋。係啊，我都係啊。其實個職業冇乜關係，我都轉到魔法師啊。係咩？係。我即係夠 level 就得㗎啦。夠 level 夠就轉就得啦。area level 夠就得啦。Sika 我要人渣嘅一隻。點？求其一隻嘢轉30 level 就可以轉到 Sika 啊嘛。得嘛？PlayStation 嘅錄影得15分鐘嘅喎。我知啊。我唔係我依家錄。我做咩啊？我做咩唔跑啊？我已經開咗佢。我 Twitch 直播緊㗎嘛，我喺 Twitch 度攞翻落嚟咪得咯。哇！咁襟追嘅呢啲。哇！好遠喎！哇！好遠喎！有幾真啊我哋。好浪漫喎，行咗半個沙灘。係咯，好浪漫喎你哋。哇！追住。揾翻我啦！係我啊！你唔好搶咗我條女啊！我條女冇我屎忽啊！喂！哇！你成功救咗佢。但係條女冇事喎。夠啱啱醒嗰下避佢啊！哎呀！死啦！我死咗啊！阿拋山水。哇！佢追你喎，係咪我追我屌？我去。仲有3秒，得。哇！哇！好遠啊！阿炮好英勇啊！呢邊。冇人知道點樣可以較大個界面啊！咩叫較大個界面啊？呢個界面係咪好細個？一啲都唔細個，我覺得好大喎。邊個界面啊？你講緊？換裝備啊啲嘢。好清楚喎！我嫌佢大得滯喎。喂，走！你哋第幾個 server 啊？56、49。但已經好撚有錢㗎啦嘛！弊加 crash。阿炮好波。哇！好勇敢啊！哎呀，都係 crash。喂，條女可唔可以救人啊？救阿炮先。喂，條女，喂頂！誒？冇事，救得切。佢跌翻落嚟。點解你會跌翻落嚟嘅喂？阿炮咧？翻佢點咯？我係等埋阿炮先。我引住佢先。係啊，佢都唔理我哋。咁啊？你拖住確保佢條條唔會啊！好啊。呢邊，喂，咩料啊你？
條女死咗啊！喂！呢邊。哇！又係1-1。佢救唔救到你啊？佢有冇救你？我想問。佢冇咁嘅興趣，佢冇咁嘅意思。我走。你跑到就得啦。我心我會殺勢會一會呢啲嘢。啱好。拉佢遠啲先。我每一句先至喘氣。好緊張。喂，走。即係國家大撚晒。喂，我玩完啦。我嚟。我拉走咗。救埋我條女啊你！臨死發狂條友。啊！我冇氣啊！我拉走咗。唔肯定，唔肯定，因為啱啱佢又轉咗個 target。呢邊啊，喂，三格仇恨都未打我啊喂！佢自轉緊啊嘛。喂，點啊喂，三格仇恨都唔追我。的神拜拜。的神冇事喎，竟然。喂，出大招。踩中咗㗎。喂。呢邊啊喂，等下追我啦，終於呢邊。哦。哇！炮你咁近嘅你。哇！再見啊炮！阿炮拜拜。冇得啊！我的神救。我呢啲破你擒上去都幾勁喎。做完細節我嗰陣就精神。呢招完全係叫玉石俱焚喎。唔係，佢冇焚到我焚啫。冇區分。呢邊啊！baby。我哋而家呢一隊咧，得一個輸出。係啊！哇！又嚟。咪有一條友擒喺已經爭好遠嘅。唉！如果有一個人死咗！的神救一個飛兩住我。我救。我擒咯。你擒嘅啫唯有，但係你要負責加工喎。發嬲你就加工，其實影響咗大嘅。係啊。我嚟啦。出緊幾人包喎？讓開咗。挨到嘅。阿炮救人。我睇佢望邊啫。就去揾佢。
走。喂，走。我夠。喂！哇，咁都冇事啊！啱啱剎停啊佢。係咯。但係你都要死。睇我唔睇啊！我讓得你一招，下一招啊搞掂你啊！好型喎你的神，喺個腳褲窿度穿過。會。喂屌！喂你好難搞喎，點救你啊老細？我救。點解成日都係咁嘅？我仇恨，喂，唔好過去。到晒呢邊啊喂，引佢跌落海先。點解我個屬性不符完咗，阿炮仲未完嘅？我完咗啦，你而家完咗，啱啱落咗喎。我冰槍啊！我諗咗。我咩啊？的神，你依家喂阿炮，你而家有冇屬性啊？哇！走。咁我翻去盤，再出過嚟。喂，又嚟？我唔判你打中我。咦，我個 puff 仲喺度喎，阿森馬個屬性嗰個。唉！我唔小心啦，太唔小心啦！我未離開佢攻擊範圍就落buff。唔好過去。咦？我係咪太遠幫唔到阿炮落咧？係啦。有範圍嘅。咦？阿炮得返你咋？好難做喎。你拖住佢咯，我哋自己跑翻嚟咯。得埋夠隻女。我呢仲未夠我啦。有條女。我拉開佢先。追我。呢係我嘅失誤。喂！打停咗佢你 cut 佢技喎。
得閒救你哋咪。得。佢有幾樣哇！你又同佢漫步沙灘喎。唔撚慢嘅，佢慢就行得好撚快嘅。我哋走，條女死啦！你玩嘢。佢棘住咗走唔到。非常夠耐。太快啦！逼佢落海。咦？呢個時候加 pop 有作為啦。啊！射落啲水度，咁佢就會觸電㗎啦。咦？唔嬲喎佢。唔好去死。啊！硬直，我玩嘢添啊！佢唔扭唔覺得佢快嘅。我好冒險啊！唔好望我啊！以前裏邊大班人住啊，二手喺嗰間南屋度啊，你有咩知道？好緊張啊！得翻 MM 咋？一踏腳你唔係嗰邊人咧，你一踏腳過去你就食多眼。你炸人，人先炸你。邊個未到啊？緊張啊！歷史性一刻。歷史性一刻。哇！好勁啊！好勁！